係喺地盤入邊做嗰啲散工嘅，咁跟住俾個判頭走咗數，咁啊有2個月冇交租嘅，咁跟住俾個業主咁啊趕走，咁冇辦法啦，都係出咗嚟嘅，咁咪開始喺公園度瞓覺。我煮嘢食嘅，從來入廚房，淨係煮公仔麵，連加一蛋我都唔會。更何況而家做廚師，相對都係叫一個幾大轉變嚟嘅。我都原來估唔到啊！原來我都煮到嘢食嘅。其實做廚房係時間長嘅，呢個係同想象中一樣嘅。但係其實反而你會當中係有好多樂趣，因為最主要廚房係一個比較團隊精神，唔係一個人嘅廚房。其實我做咗1年鬆少少，反而已經揸定咗主意，我係諗住喺呢行發展。你話要計劃嘅之後點樣行呢？最大感受呢，我而家翻工，我唔當得係翻工，因為其實我翻廚房，我就算邊一個問我都係咁講，誒邊係翻工，我翻去玩嘅。咁變相我同其他之前做嘅工作嚟講，相對嚟講壓力我真係冇咁大咯。